裙甩褲甩咁樣，終於趕到飛機啦！真係呢個水飛體驗唔係咁好啊！馬富士頭班渡輪趕7:9起飛嘅飛機，一早就走啦嚟碼頭啊，6:15啊，等6點半嘅船啦。唉，船嚟啦，仲驚佢 delay 添啊！唉，開船啦，6:33，希望可以順利啦。個船基本上滿員啦，準時7點到馬累。而家問題就屌喇媽呢度卸行李啲人有唔落船，哇！唔知拖幾耐先開到下一班。好彩啲兩位靚女唔係落嘅，剩低兩位本地居民唔使卸行李，點啊？好，走，起碼7:05，跟住而家就喺馬嚟開船啦。而家係7:08上緊岸啦，仲要等行李落嚟。咁啊，應該趕得切啦。啊，先頭部隊先去櫃台揾人先，而家就等行李卸行李，估計10分鐘卸個行李應該 OK 嘅。都係少少內急添，真係。碌過啦，有個乘客跌咗部手機落海，啲人停晒手腳攞行李，想同佢執喎。跌咗手機，喂，執到幾時啊 ？Can pick the luggage first. The schedule time. 好啦，先搬咗行李先。先頭部隊已經殺到去counter啦，準備 check in 啦。跟住一輪雞同鴨講，手機加 body language。我終於拖住行李殺到過嚟啦，過去啦。佢要掛個行李牌嗰啲嘢。心急加尿急，真係好鬼難頂啊！佢喺度睇表，幾怕佢講唔夠時間啦，你哋唔好去啦。You can go and come first, okay? Okay, I'll hurry. 哎呀，仲要嚟航空公司櫃台正式 check in 嘅喎，搞掂，個心終於定翻少少啦。唉，裙甩褲甩咁樣，終於趕到飛機啦！而家係7:27，終於趕上，辦好 check in 啦。而家坐緊巴士去水飛嘅起飛室，真係趕頭趕命咁樣，仲急急地添。真係呢個水飛體驗唔係咁好啊！高興得太早啦，後邊仲有啲甩質嘢添啊！入啊！呢度睇有冇寫佢先？咁大嘅候機樓，唔知喺邊度登機添喎，只能夠路在口邊啊！ Left side. Hello. First row left side. Can you see the board white and black? 哦， That is the launch, first floor. Use the escalator. 有啲複雜啊，不過後尾發現佢係老點我㗎。第一層即係2樓。Hello. Your flight is ready now, so we are going to the boarding gate. OK, thank you. 好彩啲靚姐揾到我哋啊！如果唔係俾頭先個小姐老點咗上樓上等㗎啦。哇！好彩佢大咗，如果唔係我哋又上去上邊等咁樣，戇鳩鳩咁喎變咗。頭先急完了，而家有啲急屎添啊！碌過啦又。啲 boarding gate。 After Okay. 15 minutes. Because I want to go to toilet. Okay, no problem. 好彩佢講 no problem 啫，開完大翻嚟，又有個小哥催我哋上去登機啦，真係一路都馬不停蹄啊！唉，去個廁所緊張登機。係嘛喺度等。 ？OK。直到搭上飛機嗰一刻，先感覺到，唉，終於唔使趕啦！今日一大早走難咁樣，坐6點半中船趕出去機場坐水飛。屌喇媽間酒店同我講，安排咗7:45嘅飛機係起飛時間喎，7點鐘架飛機就開始 check in 啦。而家我哋最快都係7:15先去到機場，而且我計翻嚟嘅時候嘅行程，我哋呢度出去可能要1個鐘，即係我7點半先去到，都唔知趕唔趕得切。離晒譜㗎，真係。最開始咧，仲要同我講，叫我哋5點半去到機場，跟住我哋
幫我聯繫嗰個前台小姐就同佢講，我哋冇咁早嘅，有咁早嘅船，最早都係6點半啲班。跟住佢又重新安排得咁穩，唉！我對水飛嘅下次都唔敢啦。我本來買飛㗎，琴日改咗行程，本來買8點嘅飛，今次出到去9點鐘到，等佢慢慢安排水飛，等2-3個鐘就可以啦。唉，真係有啲激氣嘅真係。